你哋知唔知咧？出邊嘅七色花噴霧咧，多數咧都係得酒精同埋香精啦，個味亦都好淡啦。噴完咧，其實佢淨係得個味，係冇佢嘅靈魂喺度嘅。咁而另外有一啲七色花咧，佢哋就會攞花水去做混合啦，個味都係好淡嘅，而佢哋嘅萃取完整度咧就會好低嘅。咁但係我哋呢一支七色花咧就唔同啦，我哋呢一支首先係冇酒精噶啦，跟住咧我哋係水加我哋古法嘅 Attar 再加精油。咁而 Attar 係啲咩咧 ？Attar 咧就係將成棵植物嘅靈魂嘅濃縮版咯。咁所以咧佢嘅香氣完全唔係化學嘅香氣咯。咁亦都唔係單一精油咁簡單嘅味道喺入邊咯。所以咧，佢唔止好聞咯，係4個層次一齊嘅運作咯，身體啦、情緒啦、能量啦、靈性啦，咁香氣咧都非常之有層次嘅。咁咧留香咧達數小時咯，仲可以直達脈輪啦、氣場啦同埋能量體。7種神聖嘅花一齊聯手，包括你有藏紅花配藍睡蓮啦，幫你扎根啦，你個陰陽能量啦。咁玫瑰配茉莉配依蘭，其實係心輪嘅魅力引爆。咁而橙花啦配合露兜咧，就係一個靈魂級嘅清洗。咁咧佢嘅用法非常之簡單嘅，咁例如啦，你哋出門口前啦就可以噴一噴啦，咁你就可以趕走晒所有嘅負能量啦。咁跟住咧，又例如你哋去有會開啊，或者要去面試啊，或者要去約會嘅時候咧，你哋可以噴一噴你哋啲手腕啦，或者噴自己件衫啦，咁就令自己自信多啲咯。咁最有效呢一個方法咧，就係當你哋覺得自己嘅運好差啊，嗰排好唔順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由頭開始噴到落腳，咁咧就係幫你哋中段有啲回運嘅循環咯。咁咧客人嘅 comment 咧就話冇酒精啦，噴落皮膚都好舒服咯，仲要聞得出咧佢係有含天然嘅花雲啊，完全唔係嗰啲死甜嘅香精咯。